係啊。OK， 3、2、1 ，Action！ 喂躝出去，喂，躝出去啊！你係咪阿樂啊？我叫你躝出去啊！阿樂，你仲好意思叫我躝出去？你係咪唔要命啦你啊？唔使理佢啊，妹妹，你食翻粒嗰啲爆炸糖先啦，妹妹。唔使理佢啊，當佢發咗瘋就得啦。食翻粒包爆炸糖先啦，再嚟一個冰火兩重天啦。你仲要點菜啦係咪啊？係啊，點啊？你吹我啊？唔係喺度阻住晒啊！我阻住你啊！如果唔係你到，唔係你喺度。老闆，唔該 ，excuse me，waiter，excuse me， 幫我點3個藍記先，唔該。係。咁你喺隔離，我喺度啦。隔離有冇 ？OK， 你死啦你！咁你喺隔離啊，我喺度咯，好簡單啫，冇問題嘅，一齊咯。唔好意思 cancel 咗佢唔食呢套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冇錢啊，唔好幫我 cancel 一下，幫我 cancel 啊！咁佢都唔嬲你同個妹妹打孖嚟咯。咩啊？你同個妹妹打孖嚟咯。我同妹妹打孖嚟。係啊，咁一個冰火兩重天，跟住啊，爆炸糖。我真係忍得你，忍到你到此為止啊！到此為止啊！癲㗎！又死鳩咗啦！又死鳩咗啦！唔好意思啊！一路走好啊呢位同學。